喂，hello，喂，hello，喂，先生，係，你唔好講嘢住，因為我見到今日大家咁有緣分，你打到電話過嚟，我估到，我已經唔係估到，即係我係鳳凰教你嘅教派，類似風水睇相咁上下，我一聽到你係女仔，另外你屋企應該有兩個兄弟姊妹，雙親仲喺度，啱唔啱啊？裝咩話？雙親即係你老豆阿媽都仲喺度嘅，啱唔啱啊？因為我見今日難得你打到電話過嚟，大家咁有緣分，我就贈你幾句啫，諗住睇下你啱唔啱啫。你我啱啱講嗰啲有冇錯啊？啱。我啱啱講嘅你嗰啲好，因為我係鳳凰教，有冇聽過啊？都聽講啦，係咪聽講過？因為我哋呢個教派咧係由以前古代明清朝時候流落嚟嘅。啲相時睇到係皇帝專係為皇帝家族睇相嘅，依家係祖傳係得翻我呢一代咯。我諗住係我唔係類似出面啲神棍，我就唔會話你收你錢啊點樣。我最緊要大家有緣分，有緣分我可以贈你幾句點醒下你，啱唔啱啊？你睇你頭先你打電話過嚟，你未出聲，我已經叫你唔好講嘢嗰時，我已經知道你係女仔。你屋企三個兄弟姊妹，雙親都仲喺度，有冇講錯啊？你嗰時講過兩個啫喎。三個。你嗰時話講，三個，啱唔啱啊？唔啱。唔啱，有咩可能啊？你講下你個情況，你依家你係幾多個啊？點解要講啫？多咗定少咗？因為我冇可能，我哋鳳凰教唔會有可能錯。如果係咁樣，我估計應該係你有一個阿哥，可能係出世之後冇耐，應該係夭折咗嘅。如果你咁樣講就，因為三個包保唔會錯嘅。錯晒喎！冇可能會錯，如果你錯嘅係你屋企人冇同你講啫。我哋鳳凰教係由以前祖傳落嚟。幾百年嘅時間嘅歷史，唔同年代嘅皇帝，我哋都幫佢哋睇㗎喎，冇可能錯㗎。你有冇你對呢一方面有冇了解過啊？冇。最緊要係你信同唔信。信少少啦。咪就係咯，所以我咪諗住你係咁難得今日有緣分，我又唔係話賺錢嗰啲嚟嘅。賺得錢嗰啲我唔怕同你講，全部都係神棍，為咗錢嘅啫。我呢啲唔係，我哋係純粹因為我諗住係有緣分，我話贈下你，就諗住你可以，如果你哋有緣分好可以，你又對呢方面有興趣，我呢一代我就傳俾你，我就唔想我哋祖傳呢啲去失傳，好似以前嗰個咩趕僵屍咁樣你有冇聽過啊？古代趕嚇死啲人，嚇死異鄉咧，咪響就唔吉利啊嘛，就要翻撞翻鄉下啊嘛。你聽我講埋先啦，所以就要趕即係趕僵屍咧，趕到翻去鄉下度。到依家咪失傳咗，咪唔值得咯，咪好可惜咯。所以我就諗住將我呢一啲學到嘅嘢，我諗住就傳授俾你。你聽我講下先啦，你貴姓啊？我姓陳噶。我知啦，我唔使你講，我知你姓陳啦。你真係當我鳳凰教係流噶？你貴姓啊，先生？我啱啱同你講嘢都講咗，你係姓陳噶嘛，女仔啊嘛，你未講嘢，我已經知道啦。咁你貴姓啊，先生？我姓明司徒。明司徒啊？冇錯。明司徒先生係咪？係。係咪有興趣啊？冇啊。冇可能噶喎。我預測啲嘢唔會錯㗎喎，我仲計到你應該身處內地，啱唔啱啊？唔啱啊！有咩可能唔啱啊？唔打攪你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唔好啦，傾下偈先啊。咁其實你聽我講下先啦，先生。好，咁你講啦，難得你肯傾偈，俾你講啦。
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啲咧係香港點評版嚟㗎，係想邀請你幫手完成個簡單嘅服務評分。咁完成後咧，會贈送一部多功能嘅洗面機俾你作為答謝㗎。咁了解翻啦，先生平時有冇用開洗面奶或者敷下面膜嘅習慣？我算到我自己就應該唔會用呢啲嘅。以前冇，依家冇，將來都唔冇。咁樣啊？係。咁其實係咪先生都係唔用㗎？咪咁其實你平時啦，咁係咪都係用清水洗面㗎？平時係唔洗面，因為我哋呢個鳳凰教咧，佢洗面係有禁忌，係每逢初一十五都唔洗面嘅。就係初一十五洗面，咁其他唔係都會洗面。其他都係唔洗面嘅，不過我強調一下，初一十五都係唔洗面咁解嘅啫。咁沖唔沖涼㗎？沖涼嘅，呢個沖涼嘅。咁沖涼唔洗面㗎係咪？沖涼嗰陣時都係唔洗面嘅。明白晒。因為我呢個教派一洗面咧，啲武功咧，嗰啲算術咧盡失噶啦，突然間會。咁你唔洗面，咁個面會唔會好邋遢啊？梗係唔會啦，鳳凰教啲面唔會邋遢嘅，咁先有面有 face 啊嘛。咁你個皮膚係屬於咩皮膚？乾性皮膚定係油性皮膚啊？咩皮膚？乾性皮膚定係油性皮膚呢？有咩分別啊？咁肯定有分別啦。咁乾性嘅話啦，咁就身體油啦、油脂少啦、乾燥啦、皮薄啦、毛孔就唔明顯啦。你講呢啲咧，喺我哋教派嚟講咧，就唔係咁樣講乾性同埋油性，係陰性同陽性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啲油光滿面咧就叫陽性面，驅邪嚇鬼乜都得。你有冇聽過啊？喂，你好。哇！我屌你老母啊！做乜變咗男人啊？喂。做乜變咗男人啊？屌你老母！啱啱你個女仔嚟㗎喎，你變態㗎！喂，講嘢啦！你係咪變態㗎？啱啱個女人嚟㗎喎，我依家屌你老母！你做咩聽電話？俾翻我！俾翻個電話佢聽啊！